媽生仔啊，生咗兩個仔啊，生咗兩個仔就咪佢個仔喎，個仔阿媽嗰就咪你阿媽啦，佢阿媽個仔就咪佢個仔啦，個仔好乖，成日唔出街，睇開心豬柳派因為 Very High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好多謝大家再次收睇我哋開心主流派啦。做咩？哇！有冇刷牙？咁臭嘅口？咩事啊？嚇？好臭咩？好臭老膠棍喎！好臭咩？好似你平時喎。呢啲係求其一hö咋，嗰家人啊，哇！平時講嘢飛呢份能啊，嗰家烏蠅都識飛埋嚟啊！你都覺得有人臭口過你嘅？嗰家人啊，你知唔知姓咩㗎？姓咩啊？梗係姓林啦，最臭口㗎啦，林氏家族。你都唔知佢外家姓咩？好啦，大家睇睇呢個臭口家族。係，就係今日我哋家族時間，臭口家族，林氏家族。臭口家族。撳乜嘢啊？篤下篤下，計埋啲狗屎垃圾數。我睇下今年同馬會練成點啊？你有冇坐過啦？搞錯啊！你同馬會練，邊夠人練啊你啊？今年又輸咗幾多冤枉錢啊？其實我都奇怪，你睇個樣都唔似冇呢個橫財命嘅係嘛？你橫死你有份，打橫死條街啊！你係啊！你講衰口啊你啊！講嘢講到咁樣嘅你啊！真係咩啊又？攞住兩嚿水嚟先，又攞錢？當預支遺產咧，做咩啫？哇！你咁樣攞法啊，10個老豆嘅遺產都唔夠你攞啊！咁睇下咩老豆啦？喂，其實你唔使自卑啊。雖然你唔係世界上一個最有錢嘅老豆啊，但係起碼你係世界上一個最臭口嘅老豆。啊老豆，醫院打電話嚟，阿爺出院咯佢人出院啊，佢條屍出院啊！喎！你好想佢條屍出院咩？唔係我問下啫。喂，臭口佬啊！嚇？你揸住個銀包，點解咁攞唔到兩嚿水出嚟？你手指生瘡啊？哇！我咁疏疏個人都話我手指生瘡，你講嘢㗎？你咁臭口啊！你跟住條脷啊生癬啊！話俾你聽啦。我條脷生癬啊，咁大佬條脷咪生蟲。啱啊你條脷啊生 cancer 有你生。呢條燒我揼。我知你好啦你。唉，呢個3嚿，一嚿就俾你去湊阿爺翻嚟嘅。哇！你老豆自己一嚿水嘅咋？喂，以前5兜啫喎，而家通貨膨脹啊，俾多5兜佢。其實你啫，如果咪都唔接啊！嗱話時話，第日你入醫院冇一撇水，我都唔接你出嚟。哇！你個死仔啊！嚇500蚊我殺咗你，邊個俾500蚊你殺我啊？話殺咗你，話俾500蚊咧，我就肯接你出院。我攞隻腳整下拆我啲褲。慢慢仲唔去？有冇嘢交代我啊？記抽住阿爺嗰陣時咧，記得唔好同佢講個文藝嘅嘢嚇，佢聽到文藝嘢係黐線嘅。我哋一家人啊，臭口組啊，邊度識講文藝嘢啊？點知你會唔會發幾神經啊？突然間咁啊！其實咧，如果想呢個老嘢早啲死咧，即係兜口兜面文係啊，文係雅，文藝下佢都好啊。千祈唔好添啊！點解？我老豆啊，你阿爺啊，冇乜遺產㗎咋，激死佢冇用㗎，知唔知啊？慳翻啲米飯夠。去啦去啦去啦！喂喂喂，咩啊？大鑊啦！邊個大鑊啊？你咩女啊？我都有啊，阿知情恩同埋佢老母上嚟探下你喎。知情恩，你聽過嘅？唔係呢單嘢禮真，所以冇提過咯。禮真一路都唔講，驚我叫啊你啊！大難臨頭講埋呢啲咁嘅臭口嘢做乜嘢啫？咩咁大難臨頭啫？至多咪個咁俾人睇㗎，幫手幫腳嗰啲咁嘅嘢啦，係嘛？佢媽咪自己同老豆講話揾到個好嘅價錢啊，嫁鬼咗個女咪算。哇！同我講數，冇得講啊！講數，喂，我同你講，攞首期未先？攞首期未先？臭仔你行開，我聽多陣。行開啊！見到兩監彈雞氣真係知咗上期未啊？要喂，知咗上期未啊？你細睇嘅。唔係你聽我講啊，呢個知情恩咧就好中意我，想同我結婚，咁我亦都冇乜所謂。啊，正所謂神女有心，雙王有夢嗰挺咧。講呢啲我都唔識聽，你冇話姣婆遇着脂粉客咁咪得咯？你明就得啦。明啊明啊，繼續啊！不過佢繼續講到邊度啊？咩雙王發夢，神女傷心嗰啲啊！啊！老波係一個好高竇嘅人，簡直即係文藝到痹嘅，唔係文藝到痹，直情文藝到嘔啊！因為佢最唔中意嘅嘢咧就係錢啦！啊文藝嘅女人你就梗係唔中意錢嘅。唔係屋企大把錢，佢娶到你知情真咧，佢即係成架飛機送俾你都得。哇！咁犀利，咁佢最唔中意乜嘢啊？佢最唔中意嘅嘢就係我哋家族最中意嘅嘢啊！咩嚟㗎？就係臭口啊！喂，呢樣嘢冇得改喎，因為你導下我，臭口係我本性嚟㗎喎。唔緊要，我早有預備啦，幾大鑊嘅嘢我都冚得住。大個鑊有嘢冚㗎。大個鑊你都冚得住？啊！有鑊蓋？有鑊蓋。點冚啊？我一早準備咗啲對白卡，一陣嚟到咧，
照噏就得啦。哇，唔好似電視台做司儀咁，做司儀喂，揸住噏俾人睇到嘅喎。唉，佢老母嘅眼生喺呢度頭頂啊，望住個天花板啊，唔會及到你。哦，唔望人嘅。唔望人噶。哇！你。哇！文藝到反肚嗰啲嘢，個文藝點讀啊？都係人講嘅。歡迎，無任的歡迎啊！客氣，太客氣。在這晴朗的6月天，能夠與你閒聊，真是一件賞心樂事哦。哦，能夠在6月天閒聊的人，一定不是無聊的人；能夠享受賞心樂事的人，一定不是無所事事的人。哦，人啊人，你是什麼人啊？我是廣東開平人，我是快樂老實人，我是正義的朋友，我是真理的奴隸。哦，人啊人，你又是什麼人啊？我是文藝人。如果那八婆說她是文藝人，不要答她，沉默1分鐘，讓她沉醉在她的文藝人生中。藍色字嗰啲唔使讀。啊？藍色字唔使讀。什麼？冇，繼續啊！在這無厘頭的社會中，多一些文藝人，真是好得很。很咩啊？什麼？下什麼？沒什麼，也沒有下什麼，繼續。繼續什麼？繼續閒聊啦，媽咪。喂，打把仔啊！你寫乜嘢叉燒油雞啊？咁你要咁料點噏啊？誰是打靶仔？誰是叉燒油雞？誰是料？誰是鵪？誰說話這麼粗魯啊？哎呀！你冇成日講嘢望住天花板啊！你望下我，悄悄遮邊，睇下我，啱唔啱睇啊？啱唔啱睇啊？嚇，文藝婆，粗魯鬼啊！鬧我粗魯鬼！喂，打把仔，你搞掂佢啦！哎呀，係你個女啊，想嫁俾我個仔咋？唔係我個仔乜嘢啊？呢個嘢冇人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冇人搶啊！係嗰啲乜嘢咩物帶咩物帶咩女。你話我個女係物帶，咁你個仔係乜嘢啊？我仔咪尿片咯，用完就掉嗰啲啊！係你個女唔知點解會搶到佢咋？唔關我事㗎。老豆，接咗你老豆翻嚟啦！哇，冇乜嘢話？哇！呢件咁嘅奇離怪就係你件嘢嘅老母啊！好難頂啫，大佬。食家啦！做咩阿爺做乜嘢？咩奇離怪？你做乜揾隻撩鼻屎嘅手指指住我啊？阿爸，請你主持公道吧。終於有正義的人發出正義的哮叫聲，讓正義粉碎不義。哮叫吧！小心啊你！小心啊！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喂，係啊！你一講文藝嘢佢就咁噶啦，佢要聽臭口嘢噶。你哋死啦你哋！臭口嘢？係啊！佢係臭口族掌門人，淨係講臭口嘢，隻耳仔淨係聽到臭口嘢，一聽到文藝嘢就發癲噶。明唔明啊？哦，老爺你咁老仲唔去死啊？係啊咩？舒服晒啦！你睇下嗱，幾真係唔死都冇用咯。估唔到啊，準唔得晒。打我啦！老豆而家真我你哋全家唔死都冇用啊！係啊，全部都係死啊！打嚟啦！打我爺，打啫喎！佢哋點知阿爺越打越精神嘅咧嚇！真係。喂，我哋啊，全家都死晒佢啊！等我哋兩個講翻平靜啲係啊！哇！你講啲咁嘅嘢都唔似你嘅喎嚇！天啊！讓這臭口一家立即在這世上消失，讓大地回復安靜，讓大地回復平靜，讓大地回復。讓咩啊？讓他懟冧你吧！哇！我有你幾廿歲，你有冇搞錯啊你啊？當我個命！天知地知，你人知出就唔知，我知你唔知，哈哈！
唱咩歌啊？喺 Q 題啊！問呢個問題，一個老豆同個仔走去沙灘游水，個老豆落去游水，個仔喺度曬太陽。點解個老豆個身唔濕㗎？俾鯊魚咬咗。黐線，你唔使答啊！翻嚟先答啊！我而家去買孖添。未？點解？因為唔記得咗問題。好，再問你一次。個老豆同個仔走去沙灘游水，個老豆落去游水，個仔喺實曬太陽。點解個老豆個身冇濕到？冇濕到。係。因為佢風濕。黐線啊！因為佢鹹濕。有冇搞錯？因為你鹹濕。你鹹濕？你鹹濕佢。黐線啊！你鹹濕佢，然後佢俾人濕。梗係唔係啦？係咪乜嘢？因為個老豆個身，即係佢個仔咯，個身啊，英文嚟噶，老豆個身啊，即係佢個仔啊，喺度曬太陽嘛，個身點會濕啊？或者有個新阿 Sir 到喎，唔知點樣樣。佢最好就健康啲，身體好啲。如果唔係，就俾我哋玩殘啊！上學期啊，揾個瘦猛猛個 Miss 嚟喎，半個學期啊就俾我哋玩到入青山索咗，流長。搞掂晒，一陣間嗰個阿 Sir 入嚟咧，門口嗰同廁所水咧就會兜頭淋㗎啦。而家已經教鐘上堂，大家開埋位，打開你書本。咩聲嚟㗎？邊個講嘢啊？我係你阿 Sir，堅 Sir。阿 Sir，我哋全班同學都由細嚇到大嘅，我哋絕不低頭，打死白晝。冇錯啦！低頭，打死白晝。等趕你入嚟。八九位，有次打死白晝，用整蠱阿 Sir。咦？頭啱啱個桶，做咩係要我？唔係你去邊度？因為大家就想我而家攞咗個桶仔。有次你。阿 Sir 爛咗啦！爛咗個支棍。喂，乜嘢？你咩料啊？乜嘢料？可以講通俗粗俗嘅説話，做完就打人啊！講粗話。阿 Sir，答問題舉手，咪一巴打落你度。你打學生噃，你信唔信我告到你甩褲啊？係啊！你而家係咪好想我甩褲啊？我打學生，你係咪要告到我甩褲？我係咪要甩褲？打我啊！你而家好想我甩褲？打我啊！而家想我甩褲，我甩咗褲。甩褲，我甩完褲咧，打我就好想打你。你好嘢，夠膽你就打我啊！我唔驚㗎，自作自受，打死霸就。打唔落手咩？你打唔落手啊？係啊，我係打唔落手，我打落。冇人可以對阿 Sir 咁兇惡，尤其是對我堅 Sir，知唔知？嚟交翻條先。黐線啊你啊！有病你又唔食丸，平時又亂拍丸，咁中意食丸啊？你包臭丸嚟食？臭魚啊！臭魚啊！臭魚！我為大家着想，阿 Sir 我幫你俾佢食。臭丸嚟食？我實在忍無可忍啦！阿 Sir，我而家大氣向你挑戰，喐低我一條頭髮嘅話，我就跳樓自殺。好，真係跳樓啦！你老豆你老母養到你咁大，你跳樓自殺，你令到所有
所有愛錫你嘅人失望你跳樓自殺，跳樓自殺，跳樓自殺，跳樓自殺啊！跳樓之前跳台，跳上去，跳跳完台就跳樓，跳翻落嚟，落翻嚟，做咩又跳？翻埋去。你做大佬。仲有冇人想跳樓？有冇人想自殺？仲有冇人學我建樹？有次呢，我嚟呢度教書，純粹係為咗錢。邊個同我作對，阻住我揾食，付出嘅代價好大。你哋呢班學生係全級最曳嘅學生，平時激死啲先生，俾人話你哋係三班，我簡直要改造你哋，唔係最乖、最勤力、最有上進嘅5F 班學生。阿 Sir，啱啱提唔舉手，打咩你個口啦？你唔係5F，係5H啊5H，咁即係我入錯班房。入錯班房，我行翻出去。不過呢，我有一件禮物送俾你哋。大哥金榜第10位，特別的愛給特別的你。特別的他，給特別的你，夠晒安靜，唔容易成日出事。特別的他，給特別的你。第9位，一生不變。一兜蒜味豬腳幾錢？半隻臭腳俾你任選，但這臭腳俾佢阿哥選，未有多隻腳俾你舐。第8位，情不禁。情不禁，隨時被佢又亂尋，情不禁。蛇頭夜晚又下沉，情不禁。隨時被佢又亂尋，情不禁。第7位，夜溫柔。你阿媽扮溫柔，你阿媽食嘢揾個口，天天唱男音，夜夜食鹹金，平手平口。第6位，每天愛你多一些。叫你家姐個家姐去揸車，莫叫你爹爹個爹爹佢搭爹。我最怕你姑姐好似街邊嗰隻窩窩，約埋肥姐宵夜食啫。第5位，可能。可能三叔要錫答我，可能三嬸啲錢太多，可能三叔公要對付我，一心想瞓低我。第4位，焚身似火。唔走你阿哥，讓哥哥去噴火。焚走你阿妹，讓妹妹去救火。
第3位誰明浪子心？可以這樣的話，你不要說。可找到知己，你會似綠木。偏偏我沒法遇上，就算親生的阿叔，佢唱歌冇咯。第2位我曾用心愛着你。求其摸隻4、7項，連隨又甩隻三落索真窩河，三張落地，被人食確冇乜味。第1位相逢何必曾相識。同樣怕釘不到蓋，問此刻世上黐緊線的有幾個？黑衣黑咗70年，緣緣分分我已被阻止，不想跟你講知。同是工人同病人，在這相逢的歪路上同行，也許不必知我為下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淚。相逢何必曾相逢，在這一息間相遇有排暗，也許不必知道我為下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了淚。同是工人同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逢，也許不必知道我為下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了淚。又等你，請珍惜這舊玩緣。也許一天可以嘅話，准許我多咬一次。可否今晚不惡言，留待以後一把鉸剪，剪咗你的笑顏。天知地知，你人知吹就唔知，我知你唔知，哈哈。但問呢個問題啦，有隻艇可以坐45人嘅，但係而家坐咗44人啫，跟住嚟一個大肚婆隻艇馬上沉，點解？一陣先睬你。好，我買完馬先至睬你。邊有答案未？未，點解？因為唔記得咗。再問你，有隻艇可以坐45人，而家有44人落咗去，跟住落到個大肚婆隻艇馬上沉，點解？大肚婆重得滯，黐線嘅！大肚婆唔夠重，冇搞錯！大肚婆食咗嘢，神經病啊！你食咗嘢，你黐線啊！你一食嗰嘢搭埋啲咁嘅嘢，因為嗰隻係潛艇啊！你夠時候就咪沉咯，過去！爬落去，快啲！社長日記。我殺驕陽，關殺鬧，楊柳牽羊，熱上床燒狗。萬歲吳剛何所有？吳剛捧出桂花酒。寂寞上臥書講奏，萬里長空只為中橫無。福報人間曾福苦啊，淚飛東竹傾盆雨。哎呀，表妹，你今次真係好嘢喎！連《無主席》呢首詞你都攬得到。蝶戀花嘛，個個都識㗎啦。係啦，表哥，點解今日咁有雅致，念啊《毛主席》呢首詞呢？冇睇報紙見到江青死咗，咪諗起毛主席懷念佢個前妻楊開懷寫嗰首《蝶戀花》咯。其實講開又講啦，楊開懷死就有毛主席為佢填詞，咁點解江青同志死又冇人幫佢填嘢呢？嚇？唔同，楊開懷
係賢妻良母型，從來冇做啲禍國殃民嘅事幹。全國有禍，萬民遭殃，又豈能係一個人或者三幾個人所能夠做嘅嘢呢？制度都有責任啊！我覺得甘心喺呢個制度裏邊助紂為虐嘅人，全部都有責任。做乜嘢唔講嘢啊？我乜説話好講？咁不如你同我講我愛你啊！嘿，一個男人絕對唔可以隨隨便便同一個女人講呢句嘢嘅。表哥，咁究竟你幾時先至肯同我講呢3個字呢？黐咗線嗰陣時。喂，乜嘢事？又遲嚟好，我即刻落嚟。有班友又喺下邊旅行社下邊示威。示威咪由得佢示咯，等佢威下咯。你無謂落去搞呢個對立啊，係咪？唔同，今次佢哋可能玩錯地方。玩錯地方 Let's go， no problem 啦。我哋抗議！又似你哋抬住個棺材嚟抗議，即係唔滿意殯儀館嘅服務，唔滿意殯儀館嘅服務，去殯儀館抗議，你哋似乎嚟錯地方喎。我哋冇嚟錯地方，我哋嚟揾姓周嘅抗議！等陣，全香港咁多人姓周，你點知嚟揾呢個姓周先至係啱呢？揾錯都冇所謂，我哋有嘅係時間。今日揾唔到呢個州，我哋聽日去揾第2個州，總有個姓周嘅啱嘅抗議。等陣，究竟你哋幾位仁兄抗議乜家伙呢？我哋抗議地鐵輕鐵加價，抗議加價，抗議立法局門外加鐵馬，抗議鐵馬。抗議中方反對香港通過人權法案。抗議人權法案。有冇搞錯？你哋抗議人權法案？既然大家嘅口徑同埋我哋大老闆一模一樣，好，我代表旅行社歡迎大家光臨。嗱，大家先馬泰7折，美加澳紐8折，兼送旅行保險。話時話，呢啲棺材黨呢，真係自己人嚟㗎。支聯會呢，本來搞嗰啲遊行呢，唔串㗎，係俾佢哋搞串㗎。搞串咁犀利！支聯會唔知道佢哋抬棺材去搞串個遊行咩？梗係唔知啦！我喺支聯會嗰邊呢，聽翻嚟啊，根本佢哋諗住呢，搞嗰個燭光晚會呢，係諗住搞好啲規則，搞好啲紀律㗎。點知一抬副棺材去，搞串晒啊！仲有啊，你唔通知聲不得已啊？佢哋啊，仲支聯會啲人都未散咋，就已經抬棺材去啦！你話幾唔夠朋友，幾唔夠兄弟啊？你朋友，好，年輕人，你哋既然咁中意抬棺材，你哋參加我哋抬棺材25000里長征，一切費用旅行社去，我哋唔會俾人收買嘅。反對抗議，抗議你反對抗議，抗議反對抗議，抗議反對抗議，反對抗議。有會搞嘅，有冇搞錯？我點解硬係要落嚟呢個貨倉啫？污糟邋遢，啲人就粗魯，你睇呢件粗魯。
哎呀，老公啊，呢啲係我哋自己生意，梗係要睇緊啲噶啦。咁緊張。咪咪，認唔認得我啊？中學嗰陣成日同你睇戲嗰個 Peter 啊！快啲搬嘢啊，慢摸。阿咪咪啊，真係好彩你嫁俾我，咪嫁咗呢個嘢，真係改姓朱啊，叫朱咪咪。你搞我有董事長夫人你做啊嘛？你個衰佬，同我結婚係你好彩咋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啊，董事長係 Peter，唔係你啊。點算啊？哎呀，喂，你愁乜嘢啊？我琴日打爛咗塊鏡啊！聽講打爛塊鏡咧會行7年衰運㗎。你少擔心啦，呢啲全部都係無稽之談。查實邊有7年咁耐啊？我舊年識得個女人啊，佢打爛咗塊鏡啊，第2日啫，佢俾車死啦。黃生，我哋銀行請你做行政主任，唔知你考慮成點呢？人工方面冇問題，唔知福利。飲茶。好到極，成杯擺低啦。福利方面，18個月糧，3個月大假，而且仲可以免費享用有3個泳池嘅別墅度假添。3個泳池？一個係凍水泳池，一個係熱水泳池，另外一個就係冇水嘅泳池。凍水同熱水嘅泳池，我知佢哋嘅作用，但係冇水嘅泳池係點解呢？一間好福利嘅公司係會照顧各方面嘅員工。我哋公司有好多職員都唔識游水嘅，乜你唔知咩？黐線！阿珍啊，今日你又遲到，你唔驚嘅咩？係，梗係唔驚啦，我實有辦法㗎。老闆，老細，夏寶珍啊，嚇？你星期日得唔得閒？得閒，我好得閒㗎。你咪想約我睇戲行街，跟住 disco 直落咧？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星期日得閒嘅話，咁你星期一返工，你絕對冇借口遲到啦啩？做嘢。啊！天知地知咧，人知蠢人唔知，我知你唔知，哈哈。嗱，問呢個問題啦，如果蘋果裏邊有蟲嘅話，有幾多條蟲係最驚嘅？好，唔同你講住。我都唔同你講住，我去買孖 T。方面啊？頭先個廣告又有問題。廣告有問題？唔係廣告有問題，係我有問題要問你。如果你食蘋果，食到蘋果裏邊有蟲，有幾多條蟲你係最驚嘅？咩嘢啊？有幾多條蟲你先至驚啊？幾多條蟲先至驚？最驚？最驚1條。黐線！2條。你冇搞錯！見到你嗰條蟲，我最驚。講乜嘢啊？梗係半條蟲啦！見到半條蟲你就知道你食咗半條啦嘛！唔好笑。落地啊！都話咗佢啦，實係俾人炒魷魚啊！梗係啦。喂喂喂，嗱，聽講你俾人炒魷魚喎。冇嘢㗎，咁大家唔啱咪辭職唔好做咯。嗱，係咪啊？都話㗎啦。喂喂，係咪同嗰個周老闆唔啱啊？唔係，係我做公司條數同公司啲錢唔啱啫。有冇搞錯？嚇！聽講咧，佢鋪頭琴晚俾人打劫啊，不如過去問下佢咯。不過啦，啊老細，喂，聽講你鋪頭琴晚俾人打劫喎，小心大牌啊！哎呀，講起上嚟啊，真係一額汗啊，知道嘛？好彩班賊咧，琴晚嚟啫喎，換咗前晚嚟啊，該會咯。點解咧？你唔知咩？事關我琴晚鋪頭開始大減價啊嘛。開心字典，開心字典啊！我係曾教授。福字今日講，哇！一跳咗咁犀利，你唔識跳啫嘛？跳你個頭啊跳！福字以前係代表富貴嘅象徵，
而家係代表全家都咁蠢。如果你話呢個嘢真係蠢啦，我哋就會話呢真係成個福頭啊，真是。如果你話祝英台好蠢，我哋話祝福。好蠢嘅射擊手，我哋話福士。好蠢嘅牛雜佬，我哋叫做福雜。好蠢嘅建築商，我哋叫做福建。好蠢嘅上頭，我哋叫做福頭。係啦，咁啊好蠢嘅科拉桑，我哋叫做福桑。英文你都識真係犀利啊！佢個女睇緊你啊！睇緊你啊！睇緊黃柏明啊！偏偏最蠢係啲大俠，我哋叫做福俠。福咩俠啊？蝙蝠俠。最蠢嘅係着綠色嘅壽衣，我哋叫做最蠢係你啦，着綠色嘅壽衣，福祿壽。你屋企冇擺啊？咩嘅？好蠢嘅濟公中意去品神，我哋叫做福濟品。冇錯啦，咁好蠢嘅伊利沙伯太來都中咗條3專7喎。福來村。好醒目喎，又識跳又識搭，真係犀利。吹啊！見咗啲雞髀冇得幫你添。原來最蠢嘅人就係鄭錦昌，我哋叫做你啊，講鄭錦昌壞話。哇！聽講你福昌唔係好識答嗰啲問題話，唔該抌兩隻雞髀入嚟，唔該你。連續讀咗7年小學真係蠢啦，我哋叫做拆小福。哎呀，抌咗嚟我，唔怕，呢個仲有，哇！得啦，啱你我嗰邊啊！咁你嗰邊啊？拆生猛世啊！拆小福。拆小福好蠢嘅羅大佑喺便利店門口小便叫乜嘢？咁啊衰啲，呢個羅大佑喺度小便啊！喺便利店小便。哇！好多人睇到啦。叫做乜嘢？福大便便，好蠢嘅老婆咁。福大便便。好蠢嘅爾冬升去摩洛哥買螺絲叫做乜嘢啊？福爾摩斯。啊？福爾摩斯。汪明祥。咩汪明祥啊？呢個汪明祥，羅家央啊？汪明祥，你啊字都唔識走嚟做開心字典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哦，你講啊，你咁巴閉。好蠢嘅汪明祥好似好多嘢講。好蠢嘅汪明祥。明傳帶軍隊打贏一個好蠢嘅末代皇帝叫做乜嘢？全軍覆沒啊！笨佬。好蠢嘅廖繼志去深圳揾劉嘉玲叫乜嘢？福至心靈。喺夏天李美鳳啊，即係你條女啊，信咗一個好蠢嘅人叫乜嘢？信咗你老豆啊！叫乜嘢？姓福啊！講，你唔講我講。咁啊，好蠢嘅老師着咗條穿窿嘅褲行出彌敦道叫乜嘢？福佬村道。好蠢嘅周星馳去 disco 照田雞叫乜嘢？福星高照。 5個好蠢嘅臨記去咗天安門叫乜嘢？五福臨門。有個社工去大會堂揾個好蠢又黐咗脷根嘅處長叫乜嘢？社會福利處。今日有啲成績喎。唔係點收工啊？唔怪得你未封話你真係好蠢嘅，徐一同劉天蘭一齊撈住條圍裙喺度賭錢叫乜嘢？福克蘭群島。劉嘉玲同你條女啊，好蠢咁離開亞洲電視叫乜嘢？加利福尼亞州。快啲！好犀利啊！今日犀利。呂奇同張藝謀騙人啊！去咗家教會揾5隻好蠢嘅星星叫乜嘢？講多次。呂奇同張藝謀妙騙人啊！去家教會揾5隻好蠢嘅星星叫乜嘢？奇謀妙計5福星。梅愛芳同阿彭建新去北角食菠蘿包，遇到好蠢嘅林敏聰叫做乜嘢？呢條唔得。唔識答你。佢話個答案我都唔知點。你慢慢講，唔使急啊！愛新覺羅福南係咩嚟㗎？我點知乜？哇！咁你識答？愛新覺羅福南。咁我唔識咧。傻㗎，係清朝一個皇帝名嚟㗎。清朝有幾多個皇帝啊？關你咩事？唔係問呢啲嘢，而家係講呢啲開心字典。清朝幾多個皇帝都唔知，你哋做開心字典。你話俾我聽有幾多個？你話俾我聽有幾多個？幾個咯？幾個？有個好蠢嘅巢皮佬，話趙雅芝喺廈門攞啲無鉛汽油賣俾阿倫嘅乜嘢？阿倫個巢皮佬話趙雅芝去廈門。有個好蠢嘅巢皮佬即係你啊！話趙雅芝喺廈門攞啲無鉛汽油賣俾阿倫啊！我邊一部分巢皮你睇？快啲答！邊頭知啊？無鉛輪啊！蔡楓華同翁靜晶一齊失眠，所以走咗去跑馬食煙，點知俾人話佢係臭飛，真係蠢啦！咁叫乜嘢？蔡楓華唔係去行邊？你個頭個邊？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？好蠢嘅毛舜筠啊！去重慶啊，割字遇到車禍，於是俾咗一筆錢俾啲單位嘅行政人員叫乜嘢？割乜嘢話？割字啊！咩叫割字？字啊！字啊！福無從之，禍不單行。好嘢！徐小鳳喺竹園樂華村14座，好蠢咁叫阿張學友游水去烏拉圭叫乜嘢？
隨緣落座，福有攸歸。好蠢嘅吳君如去到東平洲揾阿盧海鵬，做乜壽面俾佢阿劉南光同埋陳生河食叫乜嘢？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啊，今日真係巴閉嚇！好，睇下呢個你點答先，聽住啦嚇。唔答啦，走啦。坐翻喺度，聽住啦嗱，成日食藥嘅成吉思汗，蠢到喺陰天曬衫啊！點知俾人多次，成日食藥嘅成吉思汗啊，蠢到喺陰天曬衫，點知俾阿朱學友同16個揸雙節棍嘅人打到佢，喂，坐翻埋嚟先啊！打到佢啊，神經錯亂啊，入咗明愛醫院嘅細房啊，成日話有病人成晚唱為什麼，又話廖啟義同阿張艾嘉攞住個吉他搭的士啊，一面吸毒一面食花生剝瓜子啊，後尾又見到阿劉天賜又喺度吸毒，又喺度攞住個吉他去澳門喎，啊亂叫一班專砌生豬肉嘅信差唱打啲一聲，點知俾個差人不停咁用意志力叫佢哋攞起個滅火筒話啊，就可以忘記嗰啲囚犯所得到嘅劉永啊，係俾佢啲花生叫乜嘢？咁啊唔識答，唔識，我一句都聽唔明，什麼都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死咗啦嗰個。聽住啦嚇，你講多次，你跟埋佢去，講多次啊！成日食藥嘅成吉思汗，蠢到喺陰天曬衫，點知俾阿張學友同16個揸雙節棍嘅人打到佢神經錯亂，入咗明愛醫院嘅細房，成日話有個病人成晚喺度唱為什麼，又話廖啟義同張艾嘉攞住個吉他搭的士，一面吸毒一面食花生剝瓜子，後尾又見到阿劉天賜又喺度吸毒，又喺度攞住個吉他走咗去澳門。劉天賜係邊個？關你咩事？亂叫一班專砌生豬個信差唱。劉天賜點會喺呢個台出現？而家答唔答問題先？啊，唔緊要，佢吸咗毒。你未捧到佢喺呢個台出現，點解劉天賜唔可以啊？點解？點知俾個差人不停咁叫，意志力叫佢哋攞起隻滅火筒話，咁就可以忘記做囚犯嗰陣時所得到噶啦。劉永俾佢係咁嘅，嚼咗啲花生叫乜嘢？再講多次。冇時間啊！冇時間。你識唔識答？我識。講。答案係，你望下下面嘅天使，望下個天使就係你契爺。你望啊，呢個咪你契爺咯。你望唔望啊？你望我要咁樣望。答案係乜嘢？答案就係《約翰福音》3章16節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，俾我力量打佢。哎呀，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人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講完，拜拜。好，喺呢度我要講一講嘅就係今日個福字咧，係一位觀眾好熱心咁寫上嚟，佢就係楊明威觀眾，住喺九龍何文田太平道4號嘅啊，何明威觀眾，佢啊叫寫咗一紮關於福字嘅開心字典俾我哋，咁啊當然我哋自己又加咗好多嘢啦，但係喺度我哋好多謝佢，多謝，咁啊你哋有興趣再寫啲字嘅都可以寄上嚟俾我哋噶，拜拜。哇，聰啊，眨下眼就1個鐘頭咯喎。講拜拜啊！咁快講拜拜？喂，好似我哋兩個講拜拜啦，叫埋阿歡啊、玉啊、安德尊、黑仔啊、趙正慈嗰啲一齊出嚟講。嚇？走曬咯！未做完節目走晒？唔係，阿趙正義就唔知去咗邊，同安德尊兩個嘢。咁啊，黑仔啊、歡啊、玉嗰啲走去曬卡拉 OK。去卡拉 OK 做咩？卡拉 OK 揾啲歌俾你大歌金曲你哋發表啊嘛。咁又幾勤力啊嚇！嗰兩隻嘢咧？嗰兩隻點知去尖東啩？你知道做咩拍拖啊？去尖東睇下抄下有咩料喎？抄咩啊？抄啲料睇下你開心字典俾你講。哦，哇！咁個個都咁勤力，咁我哋揾啲咩做啊？我哋就講拜拜咯。我就係呢啲嘅啫喎。拜拜啦！今天的天雖變幻，我的心始終沒裝扮。是你，令我又歡喜。是你，全是你，令我